收藏嗰啲有個派有咩唔係可以隨時問喎？就係嗰啲位，個 step 啊，你覺得有啲咩就唔好成日可以即刻問嘅？係啦。係啦，係呢個窿就比較喺呢個窿啊，喺個頭。係靠住嗰個窿，有部機喺度轉，裝埋啲膠裝落去。係啊係啊。所以譬如你條頭係依家或者黑條頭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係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哋要知道你嗰條喉係咩喉，咩物料嘅喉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我哋每次咧，我哋都會嚟做翻上啲嘢，睇下你條喉，跟住同埋個 key 位夠唔夠位裝，同埋依個咧條喉入邊咧，你個口水一收咧，收啦，佢會有少少 key 位，佢唔會收皮嘅。我有個 stand 大約6mm 度，我有把尺咧。而家呢度大約要個 key 位4mm 度，佢唔使收皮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我哋有啲咩料嘅話，佢近嚟話放嗰啲個泵其實你理論上而家我做呢個動作咧，所有入邊條喉有水行緊㗎啦，停水嘅，因為我而家我由於有水過，係啦，我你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冇錯冇錯，一陣間我會開泵俾你嘅，我而家唔想開住咪同大家啫。即係用緊水我仲開。係啦，咁我正式嗰個刻我就開泵㗎啦，即係證明有水行緊，就係要做呢個動作。做呢個就就停水啊，停水咯，係啊。停水調湯，冇錯，冇錯。係係，啱啱。係啦，唔係。因為呢度打落嚟，我做看時光嘅嗰度最終就嗰度加埋房，將嗰條水就將成個谷住加水嘅。
其實如果你條堂個 size 大有啲會嘅，但係呢個我哋裝咗呢個版本係，因為而家你打橫裝，有時你打直裝你都要用翻個台幫佢，因為有掣咁樣打直裝。哦，即係佢入球館裏邊加入嚟。即係唔得邊又中意啲又得，中意咩就砸咗佢有水洗咗佢。哦，呢個今日大嘅呢有有眼黑同埋話都可以做。即係有用緊黑條牛飛啊，叫裝嘅，但係我就有水大嗰個就係生意。係啊，有啲地方好用就係話。即係我知啦，即係當你水缸咩嗰啲啊，之後嗰啲係啦，我而家就你就先加水就會係係啊，但係嗰啲都唔識喎。大餐嘅，咁又係啊，大家做到話之後邊人用一次啊嘛，你唔得唔得。係啊，同埋而家咧，我見到你做緊呢個程序咧，你可以分2日做，你一做完。你唔攞住，你第2日先攞得㗎。冰球你一次過一幾顆星，下次你又想賺冇得用，就中意做一次，下次用一用，你加多隻，然後就會呢個就可以有時間做。有好做嘅係啊，開條頭啦，係啊，開條水，用呢隻開工，啱你啦，冇錯。而家做埋中文加4日咧，佢又倒啲水落去試下。而家我哋做咗個基準啦，究竟有冇漏水？因為如果你一升漏水咧，我轉咗個水路先做下一個動作。有防水嘅。咁我哋會試教係啊，10個班係10個班，係啊，10個班，因為你試下你都係2、3班嘅。Ask them to put the hand pump on the chair. Of the hand pump. ここの上に置いて、熱い水に捨ててあげてください。開個打個掣，開泵先，擺個泵落嚟。小心啊！得，我會同你講。喂，而家冇影響啊！I'll turn on the pump. Turn on the pump. もう電源入れますか？好。嗱，而家咁我開一台泵先，理論上你而家未轉冇影響嘅，即係證明有水喺入邊啫，喺個系統喺條河邊有水嘅。係啦，如果你可以睇啦，你喺出邊嗰個缸咧，我呢條喉回缸嘅，你見到有水出嘅，有水出即係。Hydraulic test. Hydraulic test. Yes, hydraulic test. 1bar，10 bar。打10個巴，10個巴，而家打即係谷10個巴，而家已經谷10個巴。係啊 ，MPA。哦，依家要谷10個巴。佢一路放翻啲影出嚟睇嗰啲。有個 time 1 minute。第1分鐘。呢度有。呢個缸裏邊喉管裏邊幾多巴啊？呢度係大約1個巴。1個巴。係啦。喉管裏邊1個巴，你另外加就10個巴。係啦。佢試下body有冇漏。試下佢呢個。即係收緊嘅。哦，呢個夠唔夠？即係驚啲杆位漏。咗或者其他嘢好多嘢啦。試下呢個有冇漏嘅啫。冇錯。打呢個又試有冇漏嘅啫。係啦，未轉嘅因為，因為而家都未轉。
覺咧，水泡嗰啲人係批啊，批啊，好多嘢，要搞好多嘢。有攞呢度就我啲膠有冇毒㗎？哦，你知食即係講咩嚟啫？黐奶水就易搞好多。黐乸就係啦，會有啲問題。即係講咩？黐乸。但係澳門水務幫用喺我哋嘅，澳門水務幫幫咗好多。OK。通常呢度玩你哋去調景㗎啦，就都係玩你哋公司嗰啲專業人嚟係啊，啱啱傾咗我哋嘅。係啦，咁就因為我知道呢個系統係點樣用啫。街市應該唔大問題嘅，就去到因為再大啲就比較複雜啲，咁咧就可能要你過嚟知道。黐乸河都係有大嘅，有大嘅，佢哋做到米幾嘅，做到米幾。哦，即係水務局嗰啲其實佢都做到嘅。做到。即係有間嘅份都做到。OK。多啲啊！係 OK。係家庭探索。如果我有啲黐乸喉咧，裏邊有啲生鏽啊，嗰啲啊，嗰條咁啊就做唔到嘅就嗱，通常如果你驚個 quality 咧，佢哋有一個技術咧，就係幫你轉個窿仔，伸支入去睇，佢哋會幫你 check。哦，即係睇因為下太舊佢哋都驚嘅。即係驚後門，咁啊整完之後爆咗。有幾大啲嘅喉咧，佢哋就緊張啲，就會幫你做一個探查。哦，探查先探查裏邊嘅情況，嗰個窿仔睇下裏邊嘅情況。冇錯，可以 under pressure 一日做嘅。即係裏邊有得做先夠膽搞，如果咪裏邊起搞教，咁你製集落啲夾唔死嘅，就唔做呢樣嘢。OK。有啲真係幾廿年嘅後路，真係好大。係㗎，所以佢哋都要 under pressure 做嘅，就唔使擔心冇影響你先。我而家就裝翻條喉落去啦，因為咧佢拖嗰時咧有水出啊，連埋啲雜質咧走嘅，慢走嘅。而家喺呢位男係嘛？係啊，佢練係咯。係啊，你一放大咗你又搞唔掂。係啊，就做一節就做到唔剩呢一節嘅啫。係啦。而家推廣係好嘅地方啫。係啊。好多只有冰喉咯，只有冰喉。下次用唔到啊！係啊，點都係停水咯，冰喉都係停水。我回落翻度嗰隻隔咗。一路搞把啲碎嗰啲就會落晒喺度。點解你有睇到幾多水？即係唔係成日好似批嘢㗎？咁咧有啲人會擔心，會唔會去咗下游啊？咁我哋會出我哋嗰度咧都有個網，咁你有睇下，佢完全100%冇，會有好啲啲，係啦，細嗰啲細仔，係啦，冇所謂嘅細仔啲。係啊。
試下個位順，而家都未攞。即係我切過嗰陣要喐到，係啦，要切過。佢而家就轉咗落去再攞咯，再攞完之後話咁啊，咁就 cut 個鈎位出嚟，換翻個雜製嗰個點火。換翻個鈎位出嚟。係啦，而家做個點火位。咁我哋批完之後開塊，你有水架喺裏邊啦，你放呢個點落閘你啊。點解就呢個其實啦？呢個就係頭痛啦，即係話厚咗喺度，你頂咁佢甩咗啦嚇。呢個係呢個。點解咧？點解配合咧？其實好簡單，你將隻掣咧睇係你條坑喺度嘛，我隻掣噴過去。哦，係側邊拉佢過去，拉咗佢過去，靠呢種嚟。靠呢邊嚟到嘛。塞住咗，用翻自己玻璃塞住。用呢個玻璃塞住，側邊過完咧再自動旋轉。再裝翻掣落去。哦，搞明白啦。就係冷唔差裝嚟，冷到呢個你一講就明啦。係嘛？呢個都好簡單。而家開始有。嗱，如果呢度有水出，即係穿咗啦。佢而家仲有。因為你度冇水嘛，靠裏邊嘅水，依家 cut 佢嘛。唔係，而家嗰度蒸咧，而家穿即係穿咗就有水。即係呢個喉管咧，裏邊嘅水。係啦，而家有壓力㗎啦，壓力底下轉緊。有水開始有水撈。哦，即係攞，依家就係攞佢意思，而家攞咗佢。係有水出啦。一定水。係啦，開始穿咗啦，即係話。個水就把佢推出嚟，嗰啲水就。啲壓力就推翻佢出嚟咯，推翻啲水出嚟。推嗰啲出嚟呢度就唔會跌落去。係啦，就唔會入喉管。哦，呢樣嘢。你明白？因為你唔講有時唔知道佢原理。知唔知做緊咩啊嘛？唔知道原理。係啊。跟住係你呢個跟住啦。而家就開始攞啦，穿咗之後就話攞穿一個位。係啦。依家就一路走。係啦，而家一路走，拖條坑出嚟。拖條坑出嚟，跟住就水啊。開始有啲碎紙出嚟㗎啦，個袋度會夾咗啲碎，啲碎紙喺度啦已經，多緊條喉啦已經。呢度。個碎就全部嚟呢度夾咗。開始去。即係唔會落喉管啦，咁啊就呢個唔會啊，呢家我會睇埋你入水嗰度，就知道回水嗰度。啱回水有幾多人喺度？了解啲技術真係做都係你哋做嘅，通常都係揾你哋做。咁唔係㗎，好多都即係買套自己系統自己搞。係啊，好多都係，澳門都係咁。係啊，都唔係好複雜，自己搞。即係有機會嘅，人哋呢個技術好易俾人抄襲嘅啫嘛，係嘛？人哋買一套大陸啲人就俾你抄你啫。間廠就間廠啦，抄完你佢間衰咗啊！呢個世界。不過都係專業嗰啲人。佢都係有少少嘢，佢話俾我聽嘅。你過嚟啊，輔導啊，你都攞大攞細攞你就死㗎啦。你見到有個合作位，嗰邊係。出嚟啦！因為咧就而家就收翻把刀，頭先把刀係落去，而家等翻上嚟，開始做晒所有120。打落去，旋轉攞起嚟，跟住要打橫。攞咗把刀，而家攞咗把刀收咗上嚟㗎啦，而家。跟住擺翻中間，即係地擺中間嘅。嗱，你有個攤位嘅。你呢個頂位，即係去到嗰邊咧，就即係去到中間啦。個掣嘅翻中間。哦，即係自己自動調校到中間。10定20次咯，你唔需要咁樣嘅，有啲刀片可以調咯。
自己攞個講嘅真係。都有間佢間有幾個或者我冇啊，成個星期都係呢度你學喺度，兩面多少計已經定咗位啦，唔會話攞多攞少。我國號已經佢調好咗。係啦，溝晒㗎啦，全溝晒㗎啦。咁咧溝晒咧，佢就會把刀收上去啦。咁佢行緊水嗰裏邊仲，但係你可以見到個光，即係都有水入更多嘅。係啊，陣間會拆。話俾你聽點解會拆啦？係啊，仲有一個特別嘅 case。如果噴水就唔係技術啦。係啊，我就係係咪先？係啊。佢大細 size 係唔同嘅，200以下咧就用個手織過都得。如果250或者300咧，我哋有個油壓織嘅，陣間會 show 俾你睇。有油壓織就將佢直接織，因為咁大隻掣好重啊嘛，大好多。你就主要係近頸就掣，塞翻住個窿先，之後先再裝嚟。因為佢呢個技術全世界已經講咗幾年，其實唔係話咩新鮮嘅，係新鮮。不過而家香港啲好似推廣。好早都推廣咗㗎啦，但係多數都好多都唔夠位，你得見佢係擺啲櫃桶㗎嘛。係啊，都有啲喎。我上面看到後頂住咗，根本冇得俾你咁寬嚟做。係啊係啊，所以有啲咩非常可以。嗱，因為你可以買去睇下㗎，佢 lock 住嗰個位，你哋見埋少少嘅，因為你哋做㗎嘛。你企埋少少，係啦，你企埋少少啊嘛，你做一做。而家咧就 lock 咗佢，確保佢嗰個寬度好同，因為佢做到嘢啦。我劏橫嗰陣，劏橫聽嗰陣就要後拉啊，把整套嘢拉落去，把整套嘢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8年啊嘛，你呢一定拉，打折又揀湯，都要真係成個鐘嘅真係。拉過去啦，我拉緊，我拉緊過去啦。你裝呢啲嘢慢真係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佢咧嗱，咁有個水壺，即係湯咗幾多啊？真係。係啦，幾多？咁咧佢哋有個左右。keep 住。而家嗰個下邊嗰個升，我哋叫升級啦，開始就去刪咗佢，開始甩㗎啦，所有嘢。而家啲水味嚟嘅，開始冇水出。Thank you。咁就開始頭先係啊，嗱而家就開始拆啦，係啦。
咁你會見到裏邊嘅情況㗎啦，陣間你會見到。而家裏邊已經攞好晒㗎啦。攞晒㗎啦。哦，淨係已經一次過攞晒長方形嘅窿已經攞晒㗎啦。唔係長方形，陣間你會去嗰邊睇下，佢有個做咗出嚟嘅。哦。你會望到嘅。咁我陣間都要講解翻嗰個膠圈嗰個特性，有兩個 loom 嘅，我哋叫兩個 loom。甩出嚟可以望下㗎，裏邊係啦，係咪乾淨靚仔啊 ？OK 嗬，應該冇乜跳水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嗰個坑就喺呢一度啦。如果你拉翻過嚟咧，噴水啦。係啦，咁咪係啦。陣間咧俾個膠圈你睇咧，佢嗰個原理係乜嘢？係啦。依家就點嚟裝備啦？中。而家仲係10分壓嘅條頭，係啊，仲係10分壓嘅。咁行緊幫水啦，啦。係啊，跟住仲行水啦，又行緊水。開始殺啦，殺呢種嘢。唔該，等下先。幫下手，你幫下手。裝翻個質落去嘅，因為佢唔需要再噴水啊嘛。呢啲人唔使再攞㗎啦，已經完咗㗎啦，攞嘅已經完咗工，而家係裝製嗰個嘢，裝頂㗎啦，OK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佢咧，因為而家咧嗱，倒啲水落去上面嗰度咧，因為佢驚啲氣啊入咗落去個啲。哦，咁啊，倒水落去，等個水隔落去，水會走出嚟，OK。冇錯啦，咁啊裏邊冇做空氣，倒水冇空氣，即係唔入佢個系統咯。係唔可以後佢。冇錯啊，即係佢哋樣樣都諗得好清楚。諗得好清楚，真係啊！少啲氣都係啊。其實每個步驟佢哋都有經過做法係點樣做？經過間度測試嘅，佢都裝咗2萬幾隻㗎啦。哦，裝2萬幾隻，世界裝咗2、3萬隻㗎啦，你真係唔使擔心。絕對係好成熟嘅技術。係啊，佢遲啲先會過去台灣做嘅1米。哦，因為全世界各地去推廣，梗係咯。咁啊係，即係發明咗呢個技術。呢個技術咧，其實有啲廠都有嘅，但係咧佢呢個技術嗰個科技咧係最輕身嘅。哦，即係冇問題，最輕身嘅。因為佢嗰個做啲唔可能呢啲人哋實抄到嚟。只不過佢嘅根數啊，同埋其他做唔到間好緊細緊，即係等於日本部咯咁。人哋細隻咧就輕啲，你一堆就好重，你咧做到。點解咁細隻咧？人哋咁細隻佢就受得住。你就要做到咁笨重啊！即係降水未做到，即係啤領降一樣，你中國就啤領降未到嗰個技術啊。而家嗱，而家就將嗰個成個掣褪翻到去頭先個位置啦。拉佢個呢個積過去，一推落去。係啦，還原嚟㗎。還原，積佢個位依然夠咗位就緊住個位。冇錯啦，所有位係雙齊。真係好快啊！你望一望啦。啱啱喎，頂住啦，啱啱喎。頂死我，唔俾佢轉。
錯，因為呢個勾繩咧就係叫做永久㗎啦，永久。即係以後就裝咗個掣呢度。係啦，永久㗎啦。不過嗰條喉管一定要狀態好，如果霉爛爛就做唔到啦，更加積佢爆咯。咁呢個一定㗎啦。係啊。我哋要先睇嗰啲喉管，睇下環境先至夠膽做。我哋會有個檢測啊，再有一個request form 俾你哋填。第日即係你哋公司自己嚟搞㗎啦，就你師傅就唔會派日本過嚟啦，梗係你啦。機法你有一隊人啊嘛，啊機法有一隊，我知你有大把人整倒水幫造成做其他系統嘅，有人做嘅。呢個係已經係進入咗最後嗰步驟。而家將嗰個波碼咧，打住嗰個波段。每件4口即係8口啊，係啦，4口就8口。個收螺絲啊，你靠手揀嘅幾多磅嘅扭嚟啊？有嘅，即係你而家靠每一個人扭你唔同啊嘛。係冇錯。譬如話嗰磅前80磅、100磅咁啊要唔係個個人跟你動唔同啊？如果我哋有啊，應該有，到時會有嘅。OK。而家周邊嗰啲嘢就可以得㗎。而家完咗啦，就裝咗、擲咗啦。係啊，裝咗啊。要基本大完成啦。不過佢膠圈膠真係靚啲嘅，呢度個水真係冇人要見漏水咁。如果嗰啲渣嗰啲點點下？Can we stop? Yeah, of course. 而家閂水，而家試下閂水啦。OK。而家擲水，可以睇水缸，而家睇。即係冇水翻嚟㗎啦，到時即係大家水。而家個防標就Fully closed. Already closed. Close, no, closing already. OK。而家閂咗就要聽，閂晒。慢慢轉，逆時針翻。唔係佢可以俾你選擇逆時針或者順時針，因為佢依家有但係本身佢個標準就係順時針嘅。順時針翻，我就話佢叫快順時針翻，一般都係傳統都係順時針㗎嘛。即係呢個方法。呢個咧就係頭先轉出嚟嗰啲水嚟嘅，喺我頭先嗰條換水翻嚟嗰啲水。影影下，可以攞嚟摸下都得㗎。攞晒出嚟喺頭先條水度多計咗落去。嗰邊咧就攞出嚟。咁我而家甩緊咧就係單邊嗰個係用嘢。呢個咧就係回水，即係單酸下邊個網一粒都冇嚟㗎。好少啦，好輕微嘅咁啦。冇嘢嚟㗎，乜都冇嘅，唔係電摩擦啊！呢個睇翻下邊，即係單酸咧，睇驚單酸係幾多下，都係出口大。